點解颱風一到，我哋就會覺得頭暈頭痛、呼吸不暢、心跳加快、關節痛？今次我哋就一次過講清楚颱風同埋身體有啲咩關係啦。人呢居於自然之中，我哋會隨住自然嘅變化而調節身體嘅情況。颱風呢一嚟到呢，就會帶嚟一個低氣壓嘅環境，大氧嘅供氧量減少，從而就減低咗我哋身體嘅血氧飽和度，引起我哋身體呼吸不暢、心跳加快、頭痛、嘔吐、集中力下降等等。颱風離開之後，我哋身體又會恢復正常，呢個就係因為環境而導致嘅暫時性氣虛。咁樣呢，我哋有3個方法去緩解症狀嘅。咁第一就係可以按摩穴位啦。咁頭痛呢，可以按合谷穴啦，咁佢喺拇指同埋喺食指之間。咁太陽穴呢，就係喺我哋嘅雲睛嗰附近啦。太沖穴呢，就係我哋第一同埋第二腳趾之間。風池穴呢，就係喺我哋嘅胸鎖乳突肌同埋斜方肌之間嘅。咁樣呢，想提高我哋嘅呢一個集中力呢，可以按一按頭頂嘅百會穴，提高脾胃嘅消化能力呢，我哋就可以按呢一個足三里穴嘅。咁第二啦，我哋呢就可以做呢一個八段錦啦。咁佢呢其實呢就係一個靜態嘅運動嚟嘅。咁樣呢，佢可以幫助到我哋身體嘅氣呢去運行，咁樣令到我哋身體嘅氣呢可以正常咁樣升降出入，維持到我哋身體嘅正常狀態。第三，我哋就可以仿效小動物咁樣喺惡劣嘅環境之中保持住一定嘅休息同埋充足嘅睡眠，咁令到我哋可以養精蓄銳，重拾健康。有啲咩關於中醫嘅想了解，歡迎可以隨時留言俾我啊！